邊位啊？喂，喂，先生，啊，邊位啊？匯豐銀行致電。嚇？講匯豐銀行，哦，鹽行啊？點啊？喂，今個有翻利息、抵押清數同私人貸款，要計翻先生有冇貴息供緊？點樣話？你講多少少，我唔係好聽得清楚喎。我話今個月有翻低息口、抵押清數同埋私人貸款，睇翻你有冇貴息供緊？點樣供啊嘛？有啊有啊，供緊啊，係啊，咩啊？點樣啊？咁樣，喂，可以幫你申請低息口。你講得清楚啲。我話可以幫你申請低息口。哦，你幫我低息。哦，點樣幫法啊？你而家供緊幾多數？供緊幾多數係嘛？即係供緊幾多錢係嘛？係。哦，我供緊個額嚇死你噶喎！咩啊，先生你講咩？我聽唔係好清楚。我都聽得唔係好清楚喎，你嗰邊你邊度人嚟㗎？你邊度打嚟㗎？喂喂，香港。哦，香港。你喺香港打嚟？係。哦，香港總部啊？唔係分部。哦，喺邊度分行啊？啊？啊？喂，靚女。先生你講嘅我聽唔係好清楚。係咯，聽得咁辛苦，不如我過嚟搵你啊，好唔好啊，靚女？你邊度啊？邊一間分行啊？啊？